咁就一齊嚟睇下呢一條DSE M2 嘅一條 integration 題目啦。咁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佢呢一條題目係偏向 Year One 嘅問題啦，係一個好即係 Year One 嘅送分題啦。但係DSE 嚟考嘅話，我覺得 DSE 未必會出到咁深啊，因為佢呢一個首先大家見到佢呢一個 function 其實就唔係好對路，咁然之後佢下低 A part 要用一個咩 fundamental theorem of calculus 啦。咁然之後 B part 佢要你解一個 ODE，咁啊呢一個好明顯係 Year One 嘅嘢嚟嘅。咁然後嗱，最後呢一個係已經係最近 DSE 會考就係一個 reduction formula。雖然話 DSE 從來都冇考過 reduction formula。好，咁啊嗱，首先做咗10A 先啦。10A 我哋唔好俾佢嚇親先，佢要我 dfx， 我將個 fx change 咗嗰個 subject 先。好，咁首先 fx 會係 in 0去到 t 乘 ft dt 再減 x square。咁所以嗱，佢要我哋 dfx 再乘個 e 嘅負優法2 x square 次，咁就都係做翻普通 chain rule 就 OK 噶啦。咁 e 嗰嚿嘢照抄啦，再乘個負優法2，再乘個 2x， 咁所以佢係負 x 啊。咁然之後再加一個 e 嘅負優法2 x square 次啦，再乘個 fx， 咁啊唔係再乘個 dfx， 但係我哋要點樣 d 呢嚿嘢咧？咁啊嗱，好彩佢呢一度有教我哋嘅，佢話嗱，當我哋 ft 其實係即係當我哋 ft 係等於 tft 啦。咁佢話 d 一嚿嘅嘢會變 fx 啊嘛，咁所以其實佢最後個答案咪就係 x 乘 fx， 咁然之後後面嗰個負 x square 再 d 就會變咗咁樣啦。咁我哋將嗰個 e 嘅負優法2 x square 次抽出嚟先啦。咁左邊係會變負 x 嘅 fx， 再加 x 乘 fx 再減 2x。咁兩個 xfx 係可以約咗嘅，咁所以個答案就會係負 2x 乘 e 嘅1 over 2 x square 次啦。係啦，咁樣就搞掂咗嗰個 A part 啦。咁10B 咧，佢係要我哋解一個 ODE， 佢係唔係一開始俾個 function 我哋，佢係要我哋解個 function 出嚟。咁但係咧，嗱，佢有講 hints 嘅，其實佢係有講 using A， 但係應該正常人係唔會知要點樣 use 嘅，因為佢喂，你大佬，你淨係話咗俾我知點樣 d， 我點知我要點樣 in 啊？咁其實咧，我哋大家一齊乘個 in dx， 呢邊乘個 in dx 俾佢咧係冇問題嘅，因為呢兩個 function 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我哋嗱，大家一齊 in 佢咧，但係即係應該你哋 M2 嗰陣時都有學過 in 再 d dx 一個 fx dx 咧，其實係會等於 fx， 因為 in 同埋 d 其實佢嘅概念就係你可以好粗略咁樣覺得佢係一個加同埋減啊，或者乘同埋除嘅一個運算啦。雖然其實 ddx 係一個 operator， 但係而家呢個階段你可以理解佢為加同埋減、乘同埋除嘅一個運算啦。咁所以嗱，大家一齊乘個 in 同埋大家一齊乘個 dx 上去。咁嗱，右邊咧就會變 fx 乘 e 嘅負優法2次乘 x square 啦。咁然之後左邊啊，頭先講錯咗，右邊會係負2抽出嚟 in x 乘以 e 嘅負優法2 x square 次 dx。咁所以 fx 就會係等於嗱，我哋將呢一嚿嘢調咗過去先，因為我哋淨係想知 fx 啊嘛。咁就會變成 e 嘅1 over 2乘 x square 次啦，然之後乘個負2再乘個呢一嚿 in 嘅嘢，咁然之後嗱，我哋塞呢一嚿嘢入去個 d 裏邊，咁然之後我哋試下 d 呢一嚿嘢，睇下有啲咩要搣走佢。我哋 d 呢一嚿嘢，我哋會發現佢會係變咗一個咁樣嘅嘢啦，再乘一個負優法2再乘個 2x， 咁所以我哋多餘嘅嘢咧係一個負 x。咁所以我哋原來個 x 唔使抄啦，同埋嗰個2咧，原來嗰個負都可以搣走埋。咁所以佢就會係變咗一個好乾淨嘅一個咁樣嘢加 c 啦。嗱，記得加 c 啊，如果唔係你解唔到個 ODE 啊，你最後出嚟得翻個2咁樣 fx 就2啊嘛。OK， 咁然之後最後個2抽出啦，咁然之後呢一個嘢
呢兩嚿嘢乘埋係一嚟嘅，一加 c， 咁所以會係變咗做二加二 c， 二 c 即係 c 啦，其實求其啦 ，c 係 constant。好，咁嗱，首先我哋已經砌到差唔多一個咁樣嘅 format 噶啦。唔係，唔係，等陣先。呢一個係要咁樣嘅，我漏咗成個 e 嘅優費二 x square 次。OK，咁我哋要點樣證明 c 係負二咧？因為你見到呢度有個負二啊嘛。咁咧，佢呢度就要再次 using a 啦。using a use 邊度咧 ？use 呢一嚿咁樣嘅嘢。咁但係，我點知佢嗰啲值啫？咁其實咧，解 ODE 咧，佢有一個比較公廁嘅做法咧，就係 F0。我哋首先要塞個 F0落去，睇下會發生咩事先。咁我哋睇左邊啦 ，in F0 去到0，咁即係0啦。你所有 function 都係咁噶啦。咁然之後右邊咧 ，x 等於0嘅時候，呢一嚿都會係0啦。咁所以0會等於0加 F0。咁 F0 好明顯都好明顯係0啦。咁所以嗱 ，we know that F0 係0。咁所以0係會等於2加 c 乘 e 嘅優費2 0嘅 square 次，咁即係0啦。e 嘅0次即係1，咁所以會等於2加 c， 咁所以 c 會等於負2啦。咁呢一個就係最簡單 ODE 嘅做法，解 ODE 嘅做法啦。咁所以 f(x) 會係等於2再減 2e 嘅優費2 x square 次啦。好，咁然之後就到 C1 啦。嗱 ，C1 我自己覺得係比較送分嘅。C1 佢係就咁一個 in 0到1，然之後嗱個2抽出啦，1減 e 嘅優費2 x square 次啫。咁所以嗱，我哋將嗰個integral 拆開 dx，呢度有個 x。咁所以嗱，左邊就會係2乘優費2啦，右邊會係2乘嗱，頭先呢度做過一次噶啦，呢度個 x 係可以直接拆咗佢嘅，咁所以就會變e 嘅優費2 x square 次再乘由0去到1，咁所以左邊會係1減2乘開方 e 再減1。咁所以最後嘅答案會係3減2開方 e。到呢一個 10C2 啦。嗱，咁 10C2 咧，佢呢一個 reduction formula 好似係幾複雜咁樣。咁但係咧，我自己嘅做法啊，就係一定係睇分母。咁分母見到哇，有一個分母係 n 加1，點解會有個 n 加1咧？我哋睇翻呢度研究下。首先 f(x) 應該係唔會有個 n 加1噶啦。咁呢一嚿嘢掉落去個 d 裏邊咧，佢其實會變1 over n 加1，然之後 in 0去到1 f(x)d 一個 n 加 x 嘅 n 加1次。咁呢度咪有個 n 加1咯。咁所以其實基本上第一步啦，我唔知之後會點啦，應該係將嗰個唔係等陣個 f(x) 我將佢變咗做正常啲嘅形態 dx 嘅 n 加1次啊。嗱，正常的話咧，我估錯應該第一步係咁樣做噶啦。咁然之後咧就會嗱，我哋做一次 by part 先啦。1減 e 嘅優費2 x square 次再乘個 n 加1，0去到1再減，我等先會唔夠位先。然之後再減一個咁樣嘅嘢啦，再 d 最後乘個 x 係啦。咁然後嗱，前面呢一個嘢要搞一搞佢先。呢一個代個1的話咧，呢一嚿嘢會係1啦，唔使理啦。咁然之後呢一個代個1咧，佢係會變 e 嘅優費2次嘅，咁所以會係1減開方 e 啊。咁嗱，呢一嚿嘢其實係 f0 嚟噶，f0 係0啊，頭先做完啦。咁然之後負唔好啦，我哋我睇下佢後面咧，嗱，我哋見到佢前面係 df(x) 啊，咁但係後面我哋要變翻個 f(x) 俾佢嘅，咁所以嗱，我哋 f(x) 咧係有個2噶，咁所以我哋最好咧就將呢一個2咧塞翻俾
後面呢一個 integral 去比較好，因為我哋要砌翻個 f(x) 俾佢啊嘛，咁所以會變咗做負2 over n 加1，咁樣好睇啲，咁樣最好睇，將佢塞入去個 integral 裏邊。呢個變 n 加2啊，因為後面仲有個 x 㗎。咁然之後再乘個負2 e 嘅1 over 2 x square 次啦 dx 啦。咁其實我哋可以見到咧，喂，原來我哋將個2塞翻入去咧，其實已經好似呢一嚿嘢。咁但係我哋爭個2啊，咁爭個2點算咧？咪加2減2咯。咁所以前面照抄一減唔係戇鳩咩？整兩個括，OK， 減1 over 2 n 加1次 ，in 0去到1啦 ，x 嘅 n 加2 f(x)， 唔好理咁多，死咗先。咁然之後我哋加2減2啊嘛，所以我哋要減翻個2俾佢咯。減2再減1 over n 加1，因為個 n 加1係分配俾呢兩嚿嘢裏邊噶嘛，咁所以我哋括號裏邊做嘅嘢都要減翻個 n 加1俾佢。咁但係我哋加2減2咗，所以後面係加嚟嘅。in 0去到1啦 ，x 嘅 n 加2次 dx。咁所以嗱，前面照抄負1 over n 加1 in 0去到1。x n 加2 f(x) dx 照抄，再加2 over n 加1，然之後呢一個會係成個 x 嘅 n 加3次 over n 加3 0去到1，咁其實最後咧會係1 over n 加3嚟嘅。等陣我整晒呢個測格，係啦，咁所以就睇下先。點解後面呢一個咁奇怪？點解會有？我哋求其啦。好，咁然之後嗱，我哋抄翻一開始我哋嘅出發嘅地方先，會係等於咁樣。喂，等先冇過減。好，咁然之後嗱，我哋下一步要點做咧？首先我哋見到呢度係 n 加2，但係我哋呢度咧係 n 減2嚟嘅，咁點算咧？嗱，我哋可以有一個比較奇怪嘅方法，就係我哋 let a 係等於 n 加2，咁 n 咪即係等於 a 減2啊。咁然之後最後我哋做完啲嘢，然之後話哦，其實咧 a 同埋 n 咧係未知數嚟嘅啫，咁所以咧 a 係等於 n 嘅，咁所以最後咪會有個 n 減2出翻嚟。咁呢一個就係我諗嘅市橋。咁但係咧，我哋用呢個市橋之前咧，我哋要將啲嘢調翻好個 subject 先，因為其實我哋最後咧，我哋 let a 係等於 n 加2啊嘛，咁所以其實呢一嚿嘢係 n 嚟噶嘛，咁然之後呢一嚿嘢反而係 n 減2，咁所以咧，我哋係要用呢一嚿做主項啊，我哋要將所有垃圾調過去左邊啊，咁所以我哋嗱而家首先 in 0去到1 x 嘅 n 加2乘 f(x) dx 啦，佢係會等於嗰個等先個 n 加乘過去好似好啲喎。n 加1再乘，唔係我等先負 n 加1嚟嘅嗰個。不如唔好啦，咁樣啦。然之後2嘅1減開方 e 再 over n 加1次，再 over n 加1再減 in 0去到1 x 嘅 n 次 f(x) dx， 再加2 over n 加1乘 n 加3，係啦。咁然後就嗱，其實而家可以 let 噶啦，而家 let n 加2等於 t 啦，咁所以咧 t 係會唔係等陣先 ，n 係會等於 t 減2。咁然之後嗱出面會係t 減1啦，咁然之後 in 0去到1 x 嘅 t 次 f(x) dx 啦，咁然之後右面會係2乘1減開方 e 嘅 t 減1 over t 減1再減in 0去到1
xt 減2次 f(x) dx， 再加2 over t 減1再乘 t 加1。咁然之後呢度大家一齊乘個 t 減1啦，呢度都係一齊乘個 t 減1啦。咁所以最後會變 in 0去到1 xt 次 f(x) dx 會變做2減2開方 e 再減 t 減1乘 in 0去到1 xt 減2次 f(x) dx 再加2 over t 加1啊。咁樣就應該 prove 咗嗰Bro what the fuck 你個2咧吓？咪等先。我屌吓？哇佢咁弱智嘅，點解佢要將個2擺入去嘅？點解佢要將個喂點解佢要將個2塞入去呢個？我唔明。OK 求其啦。咁然之後put n 等於 t 啦。咁然之後 in 0去到1 x 嘅 n 次 f(x) dx 會等於佢係咪負2開方 e 嚟㗎？係啦。咁然之後2加2 over n 減1次n 加1次，再減2嘅 e 嘅優over 2次啦，跟翻佢嘅格式，再減 n 減1次 in 0去到1 x 嘅 n 減2次 f(x) dx。咁呢一嚿嘢點樣變咧？其實呢一嚿嘢會係 2n 加2嚟嘅。咁然之後over n 加1啦，咁然之後加2 over n 加1，咁所以拖通分母咧，佢係會變4加 2n 嘅。但係我覺得好智障，點解要咁樣擺嘅？我唔覺得靚啲咯。n 加1，咁然之後減2嘅 e 嘅優over 2次啦，再減 n 減1乘 x 嘅乘 in 0去到1 x n 減2次 f(x) dx。係啦，咁樣就 prove 咗呢一個 reduction formula 啦。咁但係嗱，我知道我呢個方法唔係最好啊，我都知道我呢個方法有啲弱智，即係 let 咗 n 加2係等於 t， 最後 let 翻 n 等於 t 咁樣，係我覺得係比較偏門同埋唔正路嘅方法，但係我諗唔到有其他辦法可以做啦。好，咁然之後 C3 就係純粹要你用翻條式啫。咁嗱。put n 等於3啦，第一步有一分嘅 put n 等於3啦，咁咧 using b in 0去到1 f(3) 次 f(x) dx 就會等於10 over 4啊，10 over 4，咁即係5 over 2啦，減2乘2開方 e， 再減兩個 in 0去到1 x f(x) dx。咁我記得好似上面有 in 過嘅，3減2開方 e， 咁會係5 over 2減2開方 e 減2乘3減2開方 e 啦。咁所以個答案就會係睇下先，5 over 2減6就會係負7 over 2，然之後負2加4就會係加2開方 e 啦。係啦，咁呢一個就會係答案啦。睇下先係咪咧？是但啦。OK，好，咁就希望呢一條片幫到你啦，下次再見。